大家好，歡迎翻到我嘅頻道啦。咁今日我哋繼續玩呢個無語飄零之心嘅。上兩次嘅直播呢，就因為一啲即係我個網絡唔係太好嘅原因啦，所以我哋中斷咗個直播嘅。今次希望啦，我個互聯網會正常翻啦。之後我哋今次因為我哋已經玩到呢個遊戲嘅後部分啦，希望今日應該係玩到大結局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玩，我哋上次玩到呢度。我覺得呢，成日都玩，即係我玩咗咁耐個女主角呢，突然間玩嗰個衰殼呢，我突然間覺得好有安全感，因為有把刀，咩都唔使擔心。好，嗰個細路仔喺河湖嗰邊啊。俾我睇下，俾我見媽媽，好恐怖嘅樣，但係有聽到聲音係咪？所以冇事嘅，揾出嚟啦！喺飛身跳入成千上萬混雜嘅聲音裏之前，你所製造嘅漂亮發住光嘅石頭，你知道喺邊度？一定會拯救到你重要嘅人，然後俾我見見媽媽。哇，好多！唔好咁樣，唔好咁樣，唔好理，阻住晒，好可怕！你好可怕，唔好過嚟！我有把刀，而家唔驚你哋，唔好過嚟，好可怕！但係你擋住條路，我係咪要將你解決咗呢？好可怕！線一邊唔好俾你過，唔俾你過，唔俾你過！唔好咁，唔好殺我，唔好將嗰個指向呢度，對唔住，要救屍跡 ，sorry。唔好唔好唔好。即係即係我唔需要解決其他噶啦，佢自動解決咗。好過分，好過分，好過分！約定唔需要你，媽媽已經將你唔記得咗啦。想要嘅只有嗰個細路仔，唔需要污糟嘅你。揾返屍跡先。你會唔會傷到我㗎？你唔會啊？拜託你，拜託你唔好走。你要斬媽媽嗎？睇下你阿媽會唔會傷害到屍跡咯。唔會得救就憑你救唔到任何人。要斬啊！要斬啊！好可怕。好煩人，好煩人，好煩人。冇你就好啦，冇你就好啦。明明係事實，而家都冇得選擇啦，我哋救屍啫噃。你點解要阻住我呢？反正都保護唔到，明明全部都係你嘅錯，自私殘忍過分嘅家伙，明明就係好悲傷，明明好傷心，好傷心得不得了，但係卻毫不猶豫，好可怕。即係我要殺晒佢哋而家，定係其實我哋唔一定要殺㗎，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唔殺佢哋，係咪會影響到，即係會唔會影響到我哋之後嘅劇情㗎？Sorry 啊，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我冇咩選擇。如果陣間你做到啲咩麻煩嘅話呢，就有啲就唔好啦，所以我就冇辦法要解決咗你哋。過嚟，你都過嚟，好過分，好過分，好過分！啊，我隻劍冇壞到啊！嚇死我！啱啱個音效要啊，我以為個劍壞咗，即刻就冇晒安全感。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快啲住手！快啲住手！拜拜，拜拜，媽媽拜拜。
OK。哇！試食咋？我哋而家未夠試食啊！哇！哇！佢跪低啊！我唔知點解，我唔知成日覺得咧，我成日覺得咧，好似衰貨呢種性格嘅男主角好有安全感咯，好舒服而家成件事。喂你啊！仲係咁樣，好似嗰個人一樣，要殺我幾多次先甘心啊？仲係咁樣要守護嗰種冇意義嘅約定到咩時候啊？好痛苦，好痛苦，好痛苦，好痛苦。其實佢講嘅約定係我哋話要保護衰可嗰個定係咩？但係唔係應該反翻過嚟嘅咩？係應該我哋保護佢而唔係佢保護我嘅咩？喂，你聽過未啊？阿 XX 屋企嗰個仔今日朝早啲失蹤喎。講到 XX 屋企，佢哋屋企嘅父親唔係啱啱前唔久先啱啱過世咩？係啊，佢哋屋企嘅父母親都已經去咗世，而家居然連仔都失蹤咗，真係可憐啊！呢個簡直係帶嚟唔幸嘅孩子啊！總而言之，雖然喺村裏邊揾咗一下，但係完全冇揾到人。雨咁大，再唔快啲揾嘅話，就要出大事啦。如果嗰個細路仔跑入森林嘅話，咁就邊個都揾唔到咯。我哋細個時，點解都冇人願意認真咁去揾下 XX 啊？XX 啊，X 佢一定係聽咗其他人講鬼就係佢阿媽。先入咗森林揾阿媽咪，落住大雨，大人都唔願意入森林幫手巡走。我非去不可，因為我同 XX 約定過啦。XX 你喺邊啊？咦？嗰邊都有路咩？我哋應該走返原本嗰條路噶啦，係咪？啱啱好似聽到邊個人嘅聲，小朋友嘅聲音，冇事係指咩啊？係指 XX？ 呢度係邊度啊？XX 俾啲反應我啦，我嚟救你啦！喂，我哋一齊返去啦！媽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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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喺度，唔喺呢度。係啦，係啦，返去啦！小思佢一定好擔心，喺度叫我啊！我啊就死啦！死啦！啊！點解你身上有令人討厭嘅味道？係夜光石嘅味道，好嘔心，好嘔心嗰個男人嘅味道。但係成為我嘅細路嘅話，我或許仲能愛你，將你咬碎、嚼着，讓你變得碎碎爛爛嘅，再俾你返到我嘅肚裏邊。唔要，我唔要，可恨又可憐嘅細路啊！我哋嚟定下約定啦！哇，唔得，要救佢，快啲！呢個聲音係唔可以，唔可以，佢小思，快啲走啊！唔會俾你逃離約定㗎，小思。求求你放過佢，
冇辦法從約定中逃離㗎。求求你，我同阿邊個約好咗啦，我一定會保護佢，唔會俾你逃走㗎。咁就讓我嚟同你做約定啦。唔可以，小詩唔可以，因為呢種事實在太悲傷啦。你俾一個人留低，一定好孤單啦。但係如果就因為咁樣，邊個唔見咗嘅話，呢種事我先唔要啊！我一定會保護須賀。因為我哋約好咗㗎。小詩，原來個細路仔係須賀。你有住同我一樣嘅血嘅味道，同我個細路仔有一樣嘅味道。終於揾到啦！咁我哋嚟做約定啦。可愛我嘅細路仔啊！等等。衝住我嚟就好，唔好將小詩帶走。須賀，絕對唔可以。小詩，多謝你，但係你已經替代唔到啦。我討厭你身上面嘅味道，嗰個細路仔有住我細路仔嘅味道。我比起你更想要嗰個細路仔，但係最開始同我約定嘅明明係我啊！我咩都願意做，所以唔好而家就即刻想將小詩帶走。約定，你呢一種味道討厭嘅人，絕對唔可能遵守約定。為咗嗰個同我有一樣味道嘅孩子，跟你約好啊！只有今次放過你。其實我想講呢。我覺得呢個鬼唔可以話，即係我真係覺得有啲天真咯，即係點，即係好似你咁講啦，你都覺得佢唔會遵守個約定嘅話，咁點解要放過佢呢？而家相對嘅係你要付出代價，用你嗰個身體付出代價，你嘅手腳頭身體到處都係嗰個討厭嘅男人嘅味道，所以你要付出嘅代價係。從你嘅嘴發出嘅所有低語聲響，呢個就係嗰個男人從我身上面奪走嘅嘢。你再也無法發出求救，仲有一天一定會遵守約定。你哋係逃唔掉㗎。點解會發生咁嘅嘢？冇諗到你居然拿下咗約定。只係真係太好啦！託嗰個細路仔嘅福，你先可以護住返嚟。咁就睇住呢個石頭，唔好移開視線。你必須忘掉呢度所有嘢嘅先得，包含嗰個約定嘅事，仲有呢個村嘅事。只有咁樣，你先有機會逃脫離嗰個約定。最後講聲多謝啦，詩織，唔得啊，唔可以咁樣。將所有嘢都唔記得啦。小詩，約好啦。小詩就由我嚟保護。即係而家反返過嚟係咪？咁樣啊。我做咗個約定，就喺嗰個無語飄零之心裏邊。因為嗰件事令到爸爸媽媽仲有爺爺都好傷心，為咗讓我遠離嗰個約定，仲搬咗屋企。我嘅記憶都被夜光石燒去。嗰個石有咁勁嘅咩？竟然有得燒去嗰個記憶？唔係啊！不管係亞佐河村定係我真正屋企嘅事情，仲有須賀嘅事情都係，我諗起嚟啦，都諗起嚟啦。果然，須賀係因為我而失去聲音嘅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先會離開個村，因為佢哋兩個人喺城市遇上意外就死咗，全部都係我嘅錯。
我只係可以講話，其實你阿媽仲有你阿爸喺個城市遇上車禍呢樣嘢，你係無法去預測到，所以其實都唔係你嘅錯嘅，佢係純粹係遇到意外咯。咦？衰可？你喺度喊？點解要喺度喊？要俾我啲咩啊？收下時鐘嘅裝飾石。呢個係嗰個古董鐘嘅石頭，係啊！你話會幫過我打磨，你攞咗俾我啦，好叻啊！係一個好靚嘅石頭。我琴日要講我就走嚟嘅。啊！做咩咁突然？啊！佢真係講緊我醜啊！而家只要將嗰個放入個鐘就得。點解喊到咁勁呢？係我整喊你？哦，佢唔見咗，衰可。咁我哋嘅你喺度喊，咁樣責怪自己係要做啲咩啊？接觸咗咁多雅佐河村嘅自然環境，唔係已經好清楚啦咩？咁就係將嗰個零件擺入去先，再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將翻，又嚟，又嚟。最差勁嘅加害者，無論咩時候都會擺出一副受害者嘅樣。我係做咗無法援救嘅事嘅加害者。所以先更加唔想要擺出一副受害者嘅樣，但係喺嗰個之後仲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師姐，你會點樣做？笑咗，大姐姐，你又喺度責備自己，好難受係咪？但係你都係時候應該注意到啦，答案已經就喺大姐姐你眼前咯。最後放入去，我哋係咪要醒啦？未。喂，師姐，對唔住。哎呀，做咩啊？師姐又將嗰個時鐘整壞咗啊！哎呀，師姐，你做乜又要掂佢呢？因為佢搖嚟搖去，睇落去好好玩。呢個鐘擺係唔可以掂嘅，點解好似隻貓咁樣見到啲喐嘅嘢想掂？就係話咯，師姐，裝飾喺鐘擺上面嗰啲石頭裏邊有住好重要嘅思念喎。呢個時鐘係師姐出生嗰時做嘅。上面裝飾嘅石係一邊為你許願，一邊放入去嘅喎。爸爸媽媽幫師姐許咗啲咩願啊？希望師姐可以過住幸福快樂嘅生活，健康嘅生活。即使有痛苦嘅事情，都可以順利咁跨越過去。師姐，爸爸媽媽可能會先俾你死喎，俾你先死喎。我想講點解要同小朋友講啲嘢？咦？我已經係一個老人家啦，所以好快就會死㗎。咦？你哋都停低，都講咗呢種教育對孩子好唔好咯？如果啊，爸爸媽媽出咗啲咩事，我一定會保護你哋㗎。睇嚟都係怪爸爸，仲有你講嘅啲奇怪嘅嘢啦。啊，對唔住啊，師姐。但係我諗啊，師姐啊，爸爸同媽媽，我哋都想要好好保護師姐。然後總有一日，師姐你都要好好保護對你來講最好重要嘅人。
係啊，仲有我哋都希望師姐成為一個溫柔而受到溫柔嘅人幫助啊。爺爺、爸爸媽媽，我唔係一個人，一直都唔係一個人。我終於明白點解我喺發生嗰樣嘅嘢之後，仲可以幸福咁樣生活住啦。因為我俾好多人一直守護住，而我卻從嗰一日開始，只係一味咁責備咗獨自存活嘅自己，而唔記得咗真正重要嘅嘢。爸爸媽媽、爺爺，你哋一直都喺度守護我。對唔住，仲有多謝。所以爸爸媽媽，我要走啦，我仲有嘢要做，甚至喺而家仲有人一直喺度保護我。虛可或者衰可，我要返去啦！快啲醒啦！快啲醒啦！啊，衰可應該擔心死。衰可佢而家都係獨自一人保護住我。對唔住啊，令到你擔心。古董中嘅石頭係你俾我，係咪？多謝你。我全部都諗返起啦，衰可。佢又喊，係好可愛。你仲係一樣嘅愛哭鬼呢，衰可。總而言之，返咗嚟啦，暈低咗我，要快啲送去診所先得。喂，呢度係望月。唔好意思，為咗救人入咗去森林裏邊。失蹤嘅郭中生而家處於昏迷狀態，因為漲潮救援會再延遲，點樣會？好啦，你話村裏邊嘅人？咁我想講阿小布嘅阿爸，其實佢都算好人嘅，即係雖然之前可能誤解咗佢，但係咯。對體力有自信嘅人都俾我企出嚟，讓人見識阿佐河村青年團嘅實力。只要能稍微通過嘅話，就可以將個醫生帶返去飼料館啦。有時間講咁多廢話，仲唔快啲喐？你應該唔係只係過嚟見習啦。我知道啦，大家都要好好注意安全啊。咁樣啊，村裏邊人都喺度。好啦，我知道。望月巡警，佐久間你醒咗啊？放心啦，村裏邊嘅人為咗救我哋，而家喺度努力開路。大姐姐，要快啲去救大姐姐先得。唔得，唔可以再俾你過去。我冇事啦，快啲去大姐姐嗰邊啦。而家你係打算點樣返去森林啊？我有個諗法，喺我失去意識嗰時，為咗叫大姐姐過嚟。我喺屋企附近有被小聲耳語咩？一定仲有同森林聯繫喺一齊嘅地方。望月巡警，拜託啦，相信我。我相信我。佢哋諗返係約定。快啲離開森林。我哋快啲離開啦，冇問題，返到去。衰可，快啲啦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真唔係喎，
嗰個橋斷咗，我哋咪要翻去，我哋咪翻去呢一度。前面係一條死路。我哋咪翻個嗰個井嗰度啊！一分為二嘅約定，終於合為一體啦！即係點啊？過嚟，我嘅孩子，即係佢哋兩個人都要捉啊？唔係啊！喺度呼喚，佢喺度呼喚我，唔准走！明明唔可以過去，點解兩隻腳喐唔到？從呢個地獄般嘅世界裏邊，從呢個充滿悲傷嘅世界裏邊，就俾你返到我溫暖嘅肚裏邊。有一個甜美嘅聲音喺我個腦裏邊。死啦！要嚟啦！唔會有嘢嘅，我身上有夜光石做嘅刀，唔會咁輕易靠近嘅。可愛我嘅細路，我係你嘅媽媽哦。你唔需要再感到悲傷或者痛苦，無論咩時候我都保護住你啊！所以你都喺我個肚裏邊，愛住我啦，要返去先得。哇！佢孭住我，衰可尷尬嘅笑容。多謝你，衰可。咁樣就算回想到同鬼嘅約定，係咪？鬼嘅聲音一啲都唔恐怖，不如話係彷彿會令到內心融化嘅又甜美又懷念嘅聲音。走啦，衰可，再咁樣落去我攞住把刀，佢孭住，好搞笑。唔係佢咬住把刀啊！衰可，啱啱鬼話關於約定嘅事情，因為嗰個時候定下約定，衰可先冇辦法發出聲音。就算我逃離咗呢個森林，衰可你嘅聲音都返唔到嚟，係咪？衰可嘅聲音應該點樣先好呢？佢答唔到你，佢而家寫唔到字，好搞笑，擔住咁樣咬住個刀，做咩啊？衰可，應該唔會啦，在意護身符嗰件事。佢根本上都唔諗緊呢樣嘢，其實不知不覺就覺得係咁樣。我估得啱係咪？嗰個護身符其實喺森林裏邊，每遇到鬼嘅時候就會啪一聲，然後都全部碎咗。對唔住，明明係你特登俾我嘅。講起嚟，衰可呢把劍都係用夜光石做嘅，一直喺度發散住微微嘅光。係衰可你自己做㗎，我哋唔係應該逃跑嘅，而家都要傾偈啊！你應該唔會，嗰個頸鏈都係衰可，你真係好厲害，好可愛，但係所以你先可以幫我修理時鐘上嗰個石頭啊！就好似衰可你以前講過一樣，喺我唔記得衰可嘅呢段時間，你一直都好努力。又嚟啦！唔准走！
喺呢度附近。快啲跑！快啲跑！快啲跑！揾到你啦！可愛我嘅細路仔！呢度呢度。佢咪幫緊我哋嘅其實。雖然唔係好明白，但係快啲到啱啱嗰個細路仔嘅櫃嗰度，快啲去！有嗰個可以穿過森林嘅地下道。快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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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夜光石塊要附即係就係要壞嘅咯呢個。哦。過嚟啦！過嚟啦！快啲過嚟啦！呢度啊！俾你返到溫暖又冇痛苦嘅我嘅肚裏邊啦。冇關係，稍微等我一下。佢寫得切字嘅咩？話佢要單挑嗰隻鬼，唔好躲喺嗰種地方。好啦，快啲返出嚟啦！我會愛你，我會愛你，我會愛你，然後換你。愛你，愛我啦，愛我啦，愛我啦。發生咩事？咦？聲音聽唔到？佢冇事啊？衰河，我做咩？我將鬼稍微引開咗，原來難怪聽唔到嗰個聲音。衰河，你受傷啊？手腕流住血，應該唔會係鬼。係你自己割開啊！我覺得係佢自己割咯，其實只係返嚟嗰時跌親。好啦，最常見嘅藉口。咦？但係咁嚴重嘅傷點可能只係跌？真係跌親啊！唔係啊，但係為咗我真係好對唔住。衰可稍微過嚟一啲。佢用個頭巾。哎呀，好可愛啊！個活動雖然只係緊急處理，但係至少可以止住啲血。都快要話啦，唔快啲逃出嚟嘅話，你就會被呼喚走。嗰個係會令人有至今為止被鬼食咗嘅細路，係咪都會覺得好幸福嘅錯感，充滿魅力嘅聲音？咁樣嘅聲音會令人好驚，再聽落去。快啲走啦！快啲走啦！快啲走啦！衰河可以自己走啦。唔信得過啦，等等就放我落嚟啦。做咩？呢度嘅水位比啱啱仲高咗啲，再咁樣落去，井會變成點呢？我哋快啲走啦！快啲走啦！游過去，唔係，應該唔會水浸咗過嚟啊！或者浸咗鬼，果然水位因為來雨上升咗，咁樣就無法前進到深處。衰河，前面太暗啦，游水過去會好危險。你睇下有冇其他路啦。果然係咁樣。你哋係因為你哋將嗰條蛇切斷咗啦，所以我就可以見到。
不過嗰種事已經冇所謂啦。我諗拯救我嘅媽媽，所以拜託你哋過嚟呢邊，你哋一定要做得到嘅。嗰個細路仔係咪其實嗰個鬼嗰個細路仔，真正嘅小朋友，即係真正佢個親生嘅細路仔，係咪啊？最後啱啱出現嗰個係之前嗰個細路仔係咪？總覺得嗰個細路仔同其他鬼唔一樣。我哋諗辦法去到對面啦，但係都冇其他地方可以去。咁樣跳過去？人應該跳唔過去。咁啊，已經唔可以出去係咪？咁我跳過去，將你掉落去，掉過去。雖然前面都有，但係橋已經斷咗，無法通過。對面好似仲有路可以走，有冇其他辦法過去呢？係啦，你放我落去，然之後各自跳過去啦。果然行唔通係咪？衰河你覺得呢？又係唔可以跳過去啊！你籃球社你體育生無敵，即係跳過去啊！唔得，咁啊！前方嘅就因為水位升高已經無法進入，啲水係咪延伸緊過去咧？好似唔得。咁睇下我嗰啲道具裏邊有冇嘢啦。呢度有冇啲咩地方啊？呢個洞我見唔到添啊！呢個咩嚟？攞走。但係呢個梯係俾繩固定喺牆上面，可以用呢個刀切斷。係啊，咁我應該差唔多要落嚟啦。個刀會唔會壞咗啊？應該唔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攞嗰個嘢擺喺度，搭上去或者可以到有啲危險，仲幾次嘅嚇。咁我哋好驚咁走過去，我嚟走前邊，咁樣啊，咁就要小心啲咯。要用好似有啲恐怖。咩啊？果然衰我哋都好驚。哎呀，好可愛啊！佢咁樣扮勇敢嘅樣。係咪呢度？喺嗰邊發光嘅就係夜光社，係咪？咁係咪真係呢邊仲係安全？又係，仲係唔係可以安心嘅時候？佢啲心靈交通啊！你兩個係咪已經勁到？呢度點解喺咁深嘅地下仲會有好幾扇門呢？哇！呢個咩嚟嘅？咦？呢個房嘅味道總覺得，你睇下係古董鐘啊，同史料館有一樣嘅味道。井仲有史料館裏邊係相連住，應該唔會咩嚟嘅？呢啲應該係。喺呢個大廈道更深處有住燒去森林恐怖嘅關鍵，神係咪劫毒橋啊？呢個我唔記得咗。屋企裏邊只有依賴石頭嘅能力，但係冇其他靈異能力。呢個先係唯一可以進行真正救贖儀式嘅地方。但係進行準備嘅嗰日係咪會嚟到呢？仲缺少咗好重要嘅嘢。如果以現在嘅狀態硬係進行儀式嘅話，只係會令到事態更加扭曲毀滅，都係會降臨。總覺得總算係諗通咗。果然我哋屋企冇任何靈異能力啊！但係所謂嘅燒去森林嘅恐怖嘅關鍵係咩呢？嗰個係同鬼有關係？我睇到呢個
呢個黑暗嘅深處嗰個地方唔存在言語知道呢個事情，但係咩都唔做嘅人，搞唔好先係最污糟嘅人。太恐怖啦！所有嘢都太恐怖啦。呢個字跡係爸爸嘅字跡，喺屋企都見過爸爸用顫抖嘅字跡所寫低嘅文章。就連開朗咁開朗嘅爸爸都會寫低呢啲文章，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？一定係爸爸知道咗鬼嘅秘密。日記 X 年 X 月11日，孫女同鬼定下咗約定。早知道就應該更加嚴厲一啲，但係而家後悔都嚟唔遲啦。呢個係因為祈禱儀式淪為形式嘅關係啦，而且同我個同孫女一齊定下，同個鬼一齊定下約定嘅嗰位少年，而家已經冇人知道嗰個少年留有石頭加公司嘅血脈。唉，咁點解會咁樣㗎？X 年 X 月11日，我消除咗孫女屍跡嘅記憶，係因為消除咗記憶嘅後遺症。咁活潑嘅細路仔就咁樣呆呆咁樣一句都唔講，就連嗰個少年遞過嚟嘅紙都已經從屍跡嘅記憶裏面消除啦。請救色之友嘅醫生診斷之後，我同志仲有六討論咗今後嘅事。X 年 X 月19日，根據討論嘅結果，志佢哋將會離開村裏邊，而我會返去擔任法師大人一職。然後關於嗰個少年，我將會收養須可孝太郎。佢係一個令人靈敏到不忍憎恨、正直認真，仲有溫柔嘅孩子。咁鍾意喊嘅細路仔，從嗰日開始一滴淚都冇喊過。而且嗰個正直，源於嗰份正直嘅性格，喺之後一定會令佢好痛苦。但係我都已經100年幾啦，而家都係要諗下自己身後嘅事。呢個係爺爺嘅日記。點解會喺呢種地方？啊？做咩啊？衰河？我唔知道呢個係咪我可以睇嘅嘢。冇問題㗎，你係衰河啊嘛。將日記翻到去後面一啲嘅頁數。X 年 X 月5日，孝太郎講話唔去讀高中，我嬲到向佢訓號。嗰個細路仔到底要犧牲到自己到咩時候？唔知道係咪因為最近身體狀態唔係太好，我無法停止擔心。恐怕法師大人呢個傳統會終結喺我呢一代啦。我覺得將呢一種山地郊嘅公家機關隨佢哋開心，睇嚟都係要起度假設施咩都好。我個人生路喺度犧牲，但係咩都救唔到。如果屍跡可以平安咁過日子，孝太郎都可以自己走出自己嗰條路嘅話，我現在所希望嘅只有同我血脈相連嘅孫女，仲有毫無血緣關係嘅孫可以幸福。衰河，如果可以平安咁樣出去外面嘅話，講啲爺爺嘅事情俾我聽。呢個冇用嘅夜光石已經唔點亮，係咪？好厚嘅書，但係俾膠水連翻唔開。點解會咁唔自然咁樣用膠水緊緊貼住？咁其實你寫呢本書有咩用呢？係咯。從天花板流出淡淡嘅光，呢個位可能可以爬出去。該唔會呢度係同屋企係連喺一齊？如果對面嗰個井有連係一齊嘅話，咁呢一度應該就係史料館附近，係咪？
但係佢喺好上面嘅位置，就算用啱啱嗰個梯子，可能都到唔到。拋你上去。而且呢度總覺得好奇怪，想要再稍微調查一下，但係嗰隻鬼殺到過嚟，咁點算呢？衰河總覺得呢個地方，果然衰河你都覺得好奇怪，係咪？啱啱喺森林裏邊遇到嗰個細路，好似一直都喺度講呢度嘅事情，係咪？但係呢種事，呢個地方好似冇辦法得知更多線索咯。應該點算呢？咁即係點啊？我哋叫救援，搞唔定望月巡警佢哋喺嗰度都講唔定，係咪？有人喺度啊！有冇人喺度啊？如果有人喺度，拜託回答一下啦！有人喺度，有人喺度，有人喺度。冇人，冇問題嘅，一定。我講啊，衰河唔好露出咁煩惱嘅表情啦，因為衰河你一路走嚟都喺度守護重要嘅嘢，係咪？咁就冇事嘅，今日一定可以平安咁返去，冇事㗎啦。就算衰河你驚到喊出嚟，我都已經約定喎，好好保護衰河啦。好，既然就咁樣決定，就要攞出更大聲嘅聲音先得。你係想要逃跑嗎？我唔準。又要破壞約定啦嗎？頭要裂開啦！鬼嘅聲音如此音，憤怒啊！媽媽，對唔住。死啦！殺到過嚟添。呃人㗎，入嚟啦！衰河，唔得，而家唔可以嗰度。做咩？唔得，唔可以過去。佢要保護我。點解？衰河，佢係咪打咗你一拳喺個肚嗰度？而家喐唔到你。第一陣，唔得，拜託你，衰河。門被固定住，打唔開。唔得，再咁樣落去唔得，唔好咁樣，衰河呢種事，我要快啲求救先得，快啲！你就係咪攞啲冇辦法啫？求救㗎咋我哋？有人喺度，有冇人喺度啊？如果有人喺度，拜託回應一下啦！有人喺度，拜託啦！救救我哋！有人喺度啦！我哋喺呢度，出唔到去。有人喺度，拜託啦！邊個都好，快啲揾到我哋！有人喺度嗎？我哋而家係咪就變咗好似之前嗰啲受難者咁樣揾到你啦？咁邊個衰河佢冇事啊？佢唔會死咗啊？大姐姐，司職小姐，原來你喺呢度啊！振咗一啲，而家就幫你從嗰度逃出嚟。衰河佢做咩啊？大姐姐，喂，你冇事啊？做咩佢死咗係咪啊？喺嗰個之後，從地底被望月巡警仲有小組救出嚟之後，我就暈咗過去。再次醒嚟嗰時，人已經躺在距離在河村好遠嘅城市嘅醫院病床上面。
感覺全都好唔真實。一直處於困亂嘅我，遲遲無法被允許出院，恐怕係覺得我癲咗啦。等到可以出院嗰時，已經係將近2個星期嘅時間。透過電話同向望月巡警詢問，本來同我一齊喺地底嘅衰殼，直到而家都仲未揾到。搜查馬上就暫停啦，對唔住。望月巡警顫抖住聲音咁講，透過話筒傳嚟嘅聲音被憤怒仲有困惑吞噬住。最後再準備掛斷電話嗰時，望月巡警嘅旁邊被從旁邊奪走，傳咗少咗嘅聲音。石頭壞咗啦，鬼而家變咗可以出去外面啦，所以絕對唔可以再嚟村裏邊啊！唔好再過嚟啦。佢聲音帶住堅持仲有認真，但係我喺呢度就掛上咗電話。我哋唔係啊，邊個啊？有聲音喺度叫我，嗰彷彿喺我嘅腦海、我嘅心裏邊侵蝕住我。呼喚聲喺我個腦海裏邊揮之不去。過嚟啦，過嚟啦，過嚟啦！嚟到我所沉浸嘅森林嘅湖裏邊。過嚟啦，過嚟啦，過嚟啦，過嚟啦！喺嗰度仲有個細路仔喺我個肚裏邊合為一體啦，在後母痛苦或者悲傷嘅母親嘅子宮裏邊。我落下手裏邊從醫師嗰度攞落嚟嘅藥，就只係流往聲音個方向，就連嗰個係咪我自我意志我都分唔清啦。只係無論點樣都想要向住聲音嘅方向走。嗰個女仔嘅哀求，仲有佢嘅約定，我都背叛啦。啊！佢而家點樣呢？係咪而家喺嗰個懷抱裏面一個人沉睡住呢？要係嗰雙手背能夠再次擁抱我嘅話，光係咁樣諗，我嘅內心就填滿住昏暗又無可救藥嘅溫暖。好啦，我應該返去啦，前往嗰個令人恐懼嘅地方。於是而家，我坐住個電車，正前往亞佐河村。咁即係其實呢個係 bad ending 啊，呢個係壞嘅結局啊！唔好同我講呢個係只係一個結局咋。等陣我睇下先。我而家有啲，我已經有啲無法言語嘅感情。而家我覺得衰可係死咗最後，即係佢結果應該唔會只係得。死啦！咁 OK 好我啱啱查完，佢就話其實有幾個結果嘅。我而家攞到嘅結果呢，我唔知係結果幾啦，但係就應該唔係真正嘅結果嘅。好彩啫！我而家真正嘅結果，我會好傷心。呢個結果係完全唔好嘅結果。我想講，咁其實我唔係好知點樣攞其他結果，但係即係。呢個就係我攞到嘅結果，就係我覺得係最差嘅結果咯。之後2個人，一個就唔知去咗邊，然之後另外一個就即將要去返個鬼嗰度。咁其實我覺得係
唔係太點咯。咁點算啊？而家我好唔中意呢個結果喎，而家係想要。我而家查下點樣攞其他結果先。我想睇下而家呢個直播可唔可以喺呢個直播度攞到其他結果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咁我可能要私底下玩完之後先再直播其他結果出嚟。我覺得。即係其實我之後嗰啲，即係其實我其他結果呢，就係要，係要睇下我喺嗰間房揾嗰啲嘢揾得夠唔夠多。即係我啱啱喺嗰間最後我哋喺嗰間房呢，我未揾其他，即係我冇仔細咁樣去揾嗰間房，所以結果攞咗呢個結局。呢個係一個真係唔係太好嘅結局啦，我覺得我唔係特別中意。睇下先。即係如果我而家攞到嘅結局係結局5，就係因為我冇攞到個寫之前個寫。我應該啱儲存埋，我冇儲存，所以我可能之後玩其他結局，我要可能從頭玩過，有啲煩。咁我而家攞到嘅破廢嘅約定，實現嘅約定，追加咗。我睇下先，即係我而家呢個咩嚟嘅？而家收起約定先，收低個書籤先。點解收唔到嘅？好啦，咁今日我哋玩到呢度先。我其他結局呢，我覺得可能因為我啱啱冇儲存到嗰個咩啩，咁其實可能要去前一啲部分，可能要重玩翻，然後之後去到就快結局嗰時，我再直播，然後之後先可以直播其他結局出嚟俾你哋睇。但係今日就暫時直播到呢度啦。但係好開心大家可以嚟睇啦。咁下次我應該睇埋個攻略之後，我就再直播，然之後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攞埋其他結局嘅。但係今次係完成咗呢個遊戲而攞到結局5嘅，而喺我自己嘅諗法裏面，我覺得呢個應該係最差嘅結局啦。因為最後2個人都冇咗嘅，所以係啦。但係係咯。下次見，拜拜。